2026屬馬必睇，本命年亂過亂世佳人。各位馬仔馬女係咪成日覺得能量多到漏，但亂過七國，想衝唔知衝邊頭，想停又停唔到掣？唔使驚，我哋講下馬仔馬女嘅性格先，佢哋一心多用，好忙碌，運作過度易甩碌。馬仔馬女學習動作反應快，深入分析最難解。張圖點睇㗎？佢哋諗到就做，唔使度，創意爆燈無失落。條鎖匙放咗喺邊呢？地方凌亂點運作，搜尋物件憑直覺。搵到啦！今年馬仔馬女會遭遇到年度大更新，今年行動表現要提升，短期爆發做首領。呢個方案唔錯，嗰個方案又幾好，但係佢哋要調整自身嘅糾結，更防與人有過節。全部都要依家決定。意外變動決策急，好比宕機檔案室。咁有咩水晶可以幫到佢哋啊？係白水晶。中咗毒添。白水晶垃圾病毒幫你清，系統復原運作聲。雜訊太多對唔準，鎖定目標更集中。揀好啦。消耗過多唔穩定，充滿電量能量勁，充滿力量。除咗白水晶之外，我哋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水晶擺設。我哋仲可以根據你嘅需要幫你設計水晶手串及手機串。新春期間，我哋嘅咖啡同果茶都有優惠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網頁購買或者私信我哋。仲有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